赤柱卜公碼頭，今日搭船入蒲台島。攞石，喺呢度蒲台島嘅最高點半日亭。但係今日假期太多人啦，我哋逗留一陣走啦。蒲台島嘅靈龜上山，相傳如果呢隻龜爬到上嚟山頂呢，香港就會陸沉嘅。蒲台島最後一個景點啊，佛手岩似唔似呢？都幾似啊！今日咧呢個蒲台島環島遊呢，就接近尾聲啦，依家呢，就行返出去碼頭搭船啦。哇，幾識享受啊啲人，租架遊艇嚟蒲台島啊！